好，我係涼茶坊養生花茶嘅 Jolie 啊，好開心咧，今日可以喺呢個全新 channel 咧，就同大家傾下偈。喂，其實你問我點解我哋會成立呢個新 channel 咧？其實個原因咧就係話，過往咧呢11年裏面咧，我哋每日咧都收到好大量嘅客人查詢啦，主要都係問一啲譬如身體嘅問題啊，咁可以點樣處理啊？咁我哋之後就會集合翻即係唔同嘅資料啦，唔同嘅專家意見啦，譬如啲中醫師啦，咁樣就會答翻啲客人嘅，咁就發覺哇，其實11年嚟咧累積咗好大量好有用嘅資訊啦，咁唔好嘥咗佢嘛。咁所以我哋希望咧就係透過呢一個 channel 咧，就同大家去到分享呢啲咁有用嘅資訊啦。咁今日好開心啦，我哋請到咧晶晶醫師咧嚟同我哋傾下偈。咁啊，或者咁樣我將個時間交俾阿醫師咧，醫師你可唔可以介紹一下自己咧？大家好啊，我係晶晶中醫師啦，咁大家可以叫我晶晶醫師嘅。我係尖沙咀一間中醫診所嘅創辦人，咁我自己都比較擅長婦科調理啦，做一啲美顏嘅針灸啊、穴位埋線減肥等等。同時呢，我都係一位媽咪，而家就係懷孕第2胎6個月之中嘅。醫師首先恭喜晒你先，係呢個即係湊小朋友真係好唔容易，再要帶緊套 BB 嘅時候都仲咁努力去將呢啲養生資訊話俾大家聽啦，咁真係好多謝你啦。咁其實我哋自己本身嗰啲客咧，超過真係咁多年嚟80%咧都係女士嚟㗎，咁所以同你個專業啊，或者呢個我唔知中醫裡面其實有冇一個專科啦，咁都似乎好夾咯。其實過往咁多年嚟咧，我哋啲客人咧，佢哋主要咧有兩個大範疇，佢哋好多時都會遇到問題，就係話有陣時咧啲小病啊，即係啲小毛病又未需要去到睇醫生，即係例如我哋成日女士遇到啦經期嚟谷住痛啦，咁你冇理由成日去睇醫生噶嘛。咁有陣時好攰喎，又唔係病，但係總係冇乜力量去做嘢咁樣。咁呢個情況好多人會遇到嘅。咁我哋有冇嘢可以做到咧？咁另外第二個情況就係話好啦，睇咗醫生啦。咁無論睇中醫又好，西醫又好啦，咁斷咗症啦。咁之後我哋自己有啲咩可以日常去 follow 啊？譬如透過日常飲食啊、生活習慣啊咁樣去到做咧，呢兩個情況係即係一個我哋叫痛點咯，成日都會遇到啊。咁可能阿醫師你自己本身都有呢啲情況都唔定啦，咁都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咁其實好啱咧，琴日就係有個客咧叫阿 Grace 熟客嚟㗎，咁佢咧就上到嚟我哋門市嗰度買嘢啦，咁我哋大家傾開偈喎，咁佢就講起話其實佢同佢先生咧都打算咧生 BB， 因為過往咁多年即係。即係同大家好多人嗰個背景都一樣，就係話兩公婆好努力去工作啦，努力去打拼啦，可能到而家呢一刻買咗樓買咗車，即係叫做生活安定落嚟，就會當然會諗會唔會生 BB 咧？會唔會即係做父母咧？咁但係諗起原來自己都過咗35歲啦，咁呢個時候生 BB 會唔會真係有啲困難咧？又或者係咪真係咁容易有咧？咁係咯，呢個係阿 Grace 佢嗰個情況咯，咁所以我都想趁呢個機會咧，代阿 Grace 咧可以問下醫師，其實35歲係咪真係話我哋叫做高齡產婦，係咪真係會難有 BB 啲咧？35歲咧，相對嚟講係一個我哋定義高齡產婦嘅一個界線嚟嘅，即係35、36啦。咁另外咧，就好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就究竟佢喺35歲之前有冇曾經懷孕過？OK。如果佢喺35歲或者可能以前20幾歲、30歲係曾經懷孕過同埋係成功生過一個細路仔咧，咁佢35歲去嘗試懷孕係相對簡單嘅。OK。係啦，但係佢從嚟都未試過懷孕，突然35歲打後先嘗試第一次懷孕咧，就往往唔係咁容易成功嘅。OK， 原來有咁嘅分別。係啦，我哋係計算嗰個初次懷孕，所以話以前啲人咧可以可能18歲開始就可以一連續生10個，就算生到40、50歲咧都有得生嘅。係啦，因為我哋即係我哋一個女性咧係好 ready 去做生育嗰個狀態，同埋你
即係你一直有做開呢個荷爾蒙即係一直嗰個荷爾蒙都係處於係適合懷孕嘅狀態咯。但係你從嚟都未試過咧，身體未啟動過呢個功能咧，你去嘗試懷孕咧，有時係多數都會遇到少少難題嘅，即係唔係話立即就咁順利嘅。特別係香港啦，即係數據都顯示係每6對夫婦咧，就有1對係會面臨難以懷孕嘅一個難以係生育 BB 嘅一個情形嘅，即係機率都係好高嘅，算係。係我哋過往都有唔少客有呢樣嘢，即係可能女仔嗰方面佢可能本身經期都唔準，3個月先嚟一次，咁樣佢本身都會擔心其實係咪會難有 BB 啲咧？咁或者係咯，我自己身邊都有朋友經歷緊呢一樣嘢咯。原來係咁樣分，即係如果佢本身個身體叫做即係副計work 開可能就會比較容易啲，即係哪怕35、36、37都未必係一個太大嘅困難咁樣。係啦，當然啦，成功懷孕又係一個即係我哋話成功咗第一步啫。但係你始終你35歲、36歲，你就算再次懷孕都好，其實你身體機能都係下降緊嘅。即係譬如可能你嗰個懷孕時嘅血糖啊、血壓啦控制係冇你後生嗰時咁好，或者係即係更加容易肥胖啊、代謝下降啊，或者你懷孕嗰時容易腫啲啊，即係覺得辛苦啲啊、攰啲啊，咁呢啲都係即係踏入咗高齡懷孕經常會遇到嘅一啲症狀嘅。OK， 原來咁。其實我自己嗰個經歷都係㗎。我生咗2胎30頭嘅時候生咗頭2胎啦，到我3年前應該話正確嚟講3年前喺我43歲嘅時候咧，就係好幸運地好自然咁樣去到有咗第3胎。咁可能就係即係同翻醫師講嗰樣嘢，即係本身個身體機能我哋生開，即係工作緊嘅，可能就會相對易啲，哪怕係43歲。咁同埋我諗，對於即係嗰一刻嗰個媽媽個身體，佢過往係咪有調理開啊？或者佢嘅身體狀態係咪其實都會有一個好關鍵性嘅影響咧？係啊，都會㗎。高齡即係嘗試懷孕咧，即係超過其實而家雖然你話我哋定義係35、36歲係高齡啦，但係其實嚟睇我哋去準備懷孕嘅女性咧，多數係32、33左右嘅。咁佢哋都未試過懷孕嘅，即係好多時候都未試過懷孕。咁可能佢哋對自己啦同埋即係兩性之間啦，唔係話好有認識嘅，即係譬如係咩時候行房係最適合啦？其實係咪要做一啲婦科檢查啦？啲婦科檢查代表啲結果代表啲乜啦？其實佢哋未必有一個好清晰嘅概念嘅。咁其實都係要專業嘅人士同佢哋解釋。其實你未做過婦科檢查，不如你做個婦科檢查。其實你都唔清楚先生嘅情況係咪 ready 嘅喎？其實你先生都應該去做 check， 即係做 body check 嘅喎。因為我哋都見到唔少男士啦，即係精子質量都好有問題嘅。係啦，我哋要真係評估咗夫婦雙方佢哋係咪真係適合做自然懷孕嘅？即係譬如可能你話經期唔準時啊，咁當然要調理啦。咁但係咪有一啲根本嘅原因導致佢經期唔準時咧？譬如可能佢以前打開避孕針嘅，打咗好耐嘅，跟住而家就呢2年先想生 BB， 想嚟調理嘅。咁其實佢嘅身體嘅機能恢復咧，係需要一定嘅時間先恢復正常嘅排卵，同埋子宮內膜咧，往往唔會話即係又未必達到我哋正常女士嘅一個厚度啦，即係唔容易着床啦。咁可能咧先生咧又啱好啦，年紀又可能係大啲啦。咁即係雙方面嘅原因咧，我哋就會判斷有機會佢哋可以考慮下其他方法，或者會更加快促成呢件事咯。咁如果譬如好似阿 Grace 咁樣啦，佢即係兩公婆都過咗35歲啦，咁佢哋有啲乜嘢係可以即係注意啊，或者準備啊，去讓呢個有 BB 呢個過程會順利啲咧？
佢哋可以先係睇下醫生嘅，即係無論係中醫或者西醫好啦，咁我哋都會真係會俾翻佢哋一個體質或者佢哋究竟身體處於咩情況，去同佢哋講翻有啲咩可以改善嘅。即係譬如我先生，你知而家啲男士又好中意坐得好耐啊，或者係有中年嘅肥胖啊，我哋會建議可能佢要做下運動減下肥啦，同埋飲食作息都要調整下啦。即係你知要一個健康嘅 BB 唔係淨係靠媽咪㗎嘛，咁爸爸都要有一個好健康嘅精子先可以即係到達下一步㗎嘛。或者你想佢即係懷孕，你都需要一個健康嘅 BB。如果唔係，即係而家流產都好常見，即係自然流產都好常見，就係因為唔止係媽咪個卵子唔得，定係爸爸個卵子唔得，爸爸嘅精子唔得。咁所以我哋雙方生活方式都係要調整嘅，大家都要少甜啦，唔好食咁多甜嘢嚇，因為甜嘢會加重人體嘅一啲炎症反應啊，或者係令我哋濕氣加重啊。尤其喺香港呢一種濕度比較高嘅城市啦，咁你化濕嘅能力又差啲，成日喺冷氣房又唔係好曬陽光，即係我哋話去濕嘅能力本身就差啲啦。跟住如果你話出去食嘢多嘅話咧，其實添加劑又好多啦，都係會令到我哋身體造成一定嘅負擔嘅。另外就係生活嘅。即係我哋話太過忙碌啦，係啦，即係壓力咧，又係我哋係啦，壓力又係我哋咧會令到我哋精子同埋卵子質量下降嘅好大嘅原因。係啊，因為阿 Grace 咧講起都已經緊張啦，佢傾起都話：哎呀，已經35歲啦，好似成件事搞到好緊張咁樣咯。係啊，但係呢個又係好要注意嘅，就係往往係女士過度緊張，而男士過度輕輕帶過。男士覺得都係女士要調理，但係其實我哋嘅眼中就係男女都係要嘅。因為咧不孕不育咧，女士嘅嗰個我哋話原因就佔4成，咁咧男士咧都佔3成嘅，仲有3到4成咧係不知原因，即係未知嘅，即係唔可以界定嘅原因，即係譬如係可能雙方都好健康，但係又一齊又冇 BB 喎，即係一齊咗好耐都冇 BB，但係可能咧佢哋轉換咗，可能離咗婚又結婚，跟住又有雙方都有 BB，咁有啲係好難去界定係咩原因導致，有機會即係我哋推測就有機會係一啲免疫嘅因素啦，或者係可能佢哋本身雙方相處唔開心啦，嗰個荷爾蒙唔夠，即係譬如即係雙方相處唔開心啦，令到佢哋冇辦法去成功孕育一個生命啦，都有機會嘅。哇！咁醫師其實即係你就咁聽你講，其實淨係講準備有 BB 都係已經有好多學問或者好多嘢，其實係我哋過往冇理啊，即係可能心理質素嗰方面啦。咁醫師其實你唔單止係一個中醫師，仲係一個心靈嘅支援喎。係啊，或者我會問你哋係咪即係兩個一齊住啊？定係有冇同其他屋企人住啊？咁有時同其他屋企人住咧，又係一個因素嚟嘅喎。佢哋可能咧分開咗住咧，即係同長輩分開咗住之後咧，佢哋又好快有 BB 喎。或者係啲人點解要話要去旅行容易有 BB？因為個人放鬆，心情放鬆啊嘛。係啊，所以咪容易係 honeymoon 嘅時候一擊即中咯。係呢個心情嘅影響啊，絕對係啊。仲有一個我都想提點下，如果你哋真係想要 BB 咧，咁近呢3個月咧，你要減少食外賣咯。係啦，即係最好就俾多3個月係少外賣啦，或者係將外賣放為最後一個選擇啦。因為好多人都中意我得半個鐘食嘢，我叫同事幫我外賣一個飯盒上嚟啦，跟住嗰個飯盒咧係啲發泡膠裝嘅。或者係咧，其實係啲唔合格嘅塑膠盒裝嘅一啲超熱嘅粥啊、烏冬嘅麵啊，其實咧嗰個熱量係會溶解嗰個發泡膠，同埋或者係嗰啲不合格嘅塑料，會釋放好多毒素，係嚴重影響我哋嘅荷爾蒙嘅。影響荷爾蒙一嚟就可能皮膚唔靚啦，即係我哋正常人就係皮膚唔靚啦，身體會變差啦，第二個影響就係對荷爾蒙有產生好深遠嘅影響咯。
醫師呢個好好嘅提點喎，因為我哋可能講點樣去避孕啦嘅時候，都會講嘅早啲休息我哋去唔好咁大壓力等等。但係你提出呢個 point 非常之好，就係我哋成日食咁多外賣，其實當中可能大家都知，但係我有冇去正視到係咪真係可以避免，盡量避免去至少你頭先你所講3個月啦，我哋3個月裡面盡量減少外賣，去讓我哋嘅身體接觸到呢啲有害物質。係減到最低啦個機會，呢個 point 好好喎。係啊，或者盡量堂食咯，即係我係無論係準備懷孕定係大肚，甚至即係而家都係啦，都係盡量堂食咯。你可能 order 住，跟住同餐廳講話我就係落去啦，跟住你就去食啦，或者係點樣，但係盡量唔好食外賣盒咯。明白。或者就算你食外賣盒咧，你係裝一啲咧唔係過熱啦，或者唔好係有湯水有粥嗰啲，就盡量係自己準備一個盒去裝會好啲咯。係。因為你知其實餐廳佢哋唔會選擇合格嘅容許熱度嘅嗰啲塑膠盒噶嘛，即係多數都係以平為主噶嘛。係佢唔會諗咁多。係啦，特別而家咪唔俾用嗰個塑膠嘅，要用紙質嘅嗰個匙羹叉但係其實佢哋都係多數係俾一啲塑膠隔一隔包住噶嘛，即係譬如紙杯入邊係有層塑膠噶嘛。係啊，即係我哋都唔建議嘅。我哋以前啲教授同我哋講咧，其實樽裝水都建議少飲嘅。係喎，呢個都有聽過喎。因為我哋喺譬如喺香港可能少啲，英國呢邊咧係大家好多時飲樽裝水，因為可能比水喉水更加平。咁大件事所以呢個我都盡量避免。你呢個 point 非常之好。係。係啊，佢哋話即係某一個研究講話，你開嗰個樽嘅時候咧，因為摩擦而產生嗰個熱量已經可以令到微塑膠粉釋出嚟㗎啦。咁樣呀？咦，咁其實樽裝可樂即當然係有一個咁嘅研究講，一樣有呢個問題喎。如果係咁樣，係啊，所以可能相對可能鋁罐會好啲嘅。係。好啊！呢個我要提醒阿 Grace 先啊，因為阿 Grace 成日上嚟買嘢，咁我都要同佢講，我問咗醫師最重要你有冇成日食外賣咁係咯，都要提翻佢。咁呢個 point 非常之好啊，醫師。咦咁頭先都俾咗好多好有用嘅資訊。如果就住話，譬如35歲如果想懷孕，我哋有冇啲咩嘢要準備？醫師可唔可以有個簡單嘅即係重點提一提示，或者甚至乎男女會唔會有啲乜嘢嘅分別？咁可唔可以做個總結俾我哋啊？男女就要首先做一個西醫嘅檢查啦，即係女性咧就係照一個婦科超聲波啦，去驗血啦，究竟有冇一啲隱性嘅貧血啦。咁男士嘅話咧就係最基本就係驗精子啦，即係呢啲可以去家計會去做嘅。係啦，去家計會去做就一般都有一啲好基本嘅，除非你係驗到係有問題，就要需要去專科去睇啦。咁咧第二咧就係我哋要調整我哋生活作息啦。咁就當然係，如果你係準備懷孕嘅話，你就預3個月。嗰3個月咧都係要醒醒定定啦，唔好男士唔好食咁煙飲咁多酒噶啦。跟住最好瞓覺時間有7個小時啦。係啦，同埋要有足夠嘅即係少咧有輕微嘅運動量咧，即係一個禮拜點都要運動一次，有超過20分鐘嘅。OK， 係啦，因為咧你一個好嘅運動咧，會帶動翻我哋整體嘅血液循環啦，包括翻我哋嘅生殖系統嘅，都會活化嘅。特別係啲已經 BMI 超過25嘅人，咁當然要活化翻我哋整個人嘅身體機能啦。因為 BMI 超過25咧，其實佢都係影響咗我哋嘅生殖功能。男士女士都係。OK， 哇，好好啊！意思今日個資訊非常非常之豐富啊！咁我相信咧朋友仔咧都會有可能其他問題想問下醫師，咁如果大家有問題可以咧喺下邊留言俾我哋，或者 PM 我哋啦，咁我哋咧亦都會喺樓下嗰度個 comment 留翻醫師嗰個聯絡啦，咁可以等大家咧有需要都可以直接聯絡到醫師嘅。咁我哋嚟緊咧希望再次邀請醫師為我哋解答一啲唔同嘅養生問題啦，好似今日咁樣非常短時間，但係非常之豐富。咁今日好多謝晒大家嘅收聽。大家記住 follow 我哋嘅 channel 啦，拜拜。